咗佢啦，但係佢話冇係。我哋係咪先送俾咗佢啦？咁你開完俾人留啦。你下架車嚟啊？係佢唔係而家嗰個乘客咧，佢話要求要坐下一架車，佢話費事。啊，係啊，小姐，我想問，小姐想問下點解坐下架車？咁我受到滋擾啊嘛，我係乘客嚟㗎嘛。麻煩你我俾你同你傾傾好唔好啊？我唔用你電話講㗎，你有乜事打我電話，用我手機講啊。係，咁而家。改住落車啊，喂，改住落玩咁多嘢玩嘅咩？係咯。咁而家佢話要求要坐下一部車喎。咁咪俾人坐下一部車咯。俾你阻晒啲。係啊，如果你坐下一部車，你阻我。咩啊？嗰位乘客邊個阻我先啊？邊個喺架車度嘈先？邊個喺我架車度嘈先？邊個喺我架車度嘈先？係攞嗰個頭。小姐你有冇執獎？你仲人哋分？乜咁樣㗎？小姐你都咁執獎？104啊。你開俾佢落咗，你就開車啦，你講交通係501路。喺嗰條電台講，311應該講，即係好多人見你叫報警啊！116咩資料啊？邊個資料嚟啊？係啊，我坐喺度，我湊住個仔，印住咗凳啊嘛，佢滋擾我啊而家，佢有啲投訴就係唔公咁覺得。我點知嘅時候話騷滋擾㗎啦，呢度又玩嘢咁啲啊！有俾咗個但係又係繼續開車啊？係。你叫佢落車係？我同佢揾你叫佢有交通差度啊，叫過嚟啊！喂，叫交通差過嚟啊佢。但係唔係好多乘客話揾交通差。喂，你快啲啦！做咩啫？你而家俾你做咩？你又唔咩？唔係佢而家好多乘客喺度嘈咯喺度。你人哋話落車，你咪俾人落車咯！你嘈咩嘢啫？而家我明。嗱，我而家開車去隧道揾個雞爪。而家咩事？有人投訴話佢又喺度話。話咩而家有而家今晚先機度嘅幾個廿係揾食科嘅，你哋而家開你不如開車咯，係啊，要幾格啊？要幾格？唔係啊，嗰啲係嗰個喺嗰個地方嚟啊，你而家開去隧道嗰度，咩事啫？個車冇問題，我轉到下一站先。唔係有個你我有個我哋都但係我哋唔需要，我哋唔好玩就有定需要嚟佢講嘢嗰陣。你咩？唔該，你俾佢轉頭解嚟。有個乘客喺度 B B 就同我哋講就係有人招佢哋，大家班我唔知，咁我叫班師都未嚟嘅，我就叫幾個人嚟解決嗰啲事情嘅，即係學人大家班師咯。嗰個師姐喺邊度啊？我係地址過嚟做咁邊個係滋擾佢咧？佢都要揾個人出嚟啦！你報警你都要揾個人出嚟先得。佢咩情況？我又聽緊咩？你講啊！嗰個乘客咧就我投訴話呢個小姐咧就踩住張凳咁望住呢個小姐，呢個小姐就話我冇踩張凳咧咁樣。其實好小事啫，咪咁多位啊，坐開一邊咪得咯，又唔係逼嘅。咁又唔係同佢坐埋一齊，咪坐埋一邊咯，佢都要咁樣招我強姦我咁樣啫。我湊住個仔都咁樣強姦我，真係衰格咗咁啊發苦嚟算啦。即係咧，大家咧一個人特事啦，咁嗱嗰位女士咧點樣行近嚟踩我真係我哋對面啊！阿姐，你講清楚講句説話，咁樣我湊住個仔借錢，你有咩問題啊？我阻到佢嗰個，而家大把位，有人嚟坐咪俾你坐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係坐，你咪整嗰陣
喎，一路上車就夾我咁耐㗎啦，我知道佢夾咗我好耐㗎啦，梗係流水流埋㗎啫。嗱，即係咁，佢咧啊！就係坐喺對面，就係取對鞋踩住張凳。咁邊個發話就話，嗱邊個發話你着埋鞋踩住張凳，咁個阿伯就叫佢唔好，咁佢咧就唔肯，就話佢滋擾佢。我話佢強姦我啊！佢上車佢就話我咁耐夾多咁耐啊！好啦，但係我真係人哋收工要俾我推車大佬。嗱，有楊崇科先生，我一個會強姦我。哇！聽我話，佢話嗱，佢唔係咁而家整晒嚟講，因為佢咁啲人因為我強姦佢真係10天，我冷靜，我點解唔冷靜？因為我唔出聲，我俾緊事實人哋。我真係話你真係，我哋追到呢架車，走一條。你無啦啦搞咁多事，我而家湊住個仔，我諗趕住翻屋企我開奶